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又係明報530新聞時間，今日8月23號星期五，歡迎收睇。琴日晚上11點左右，一名男子涉嫌喺 Glenthorne Drive 9800號路段縱火點着一個房地產放售標誌。卑斯皇家騎警發言人 Don Roberts 表示，警員趕到現場之後，發現該名男子表現得極唔合作。喺制服該名男子嘅過程入邊，有一名警員被刺傷，該名男子亦都被警員開槍擊中，其後兩人被送院，目前情況嚴重。案發現場為獨立屋住宅區，靠近 No. 4 Road 及 Francis Road。本報記者今日去到現場嘅時候，發現警方用黃色封條封鎖咗該處嘅一間房屋。前院草地上有一塊疑似被燒毀嘅房地產放售標誌，路邊有多架警車停泊，並有幾名警員在場調查。住喺附近嘅鄰居表示，該房屋住咗一名白人租客。一名鄰居更指出，喺呢度住咗近15年，從來都未發生過呢啲事件。佢話呢一區係一個寧靜同埋安全嘅區域。烈士騎警重案組將會以縱火同埋襲警方向調查，呼籲知情人士致電聯繫調查人員。另外，由於事件中有疑犯受傷，騎警已經通報卑斯獨立調查辦公室。IIO 表示，疑犯喺衝突發生之前據稱曾亮出武器，當局會調查警方喺當時使用嘅武力係咪必要同埋合理。最近有冇發覺響嘈雜環境較難聽到人哋講嘢，或者經常要別人重複，甚至有耳鳴嘅情況？如果有，快啲揾永明聽力嘅專家鄺永明小姐啦！佢有多年助聽器驗配同舒緩耳鳴經驗，創新隱形 AI 智能助聽器，有超強減雜音功能，響嘈雜環境都可以清晰聽到人哋講嘢。現正推出雙重大優惠，立即致電預約聽力測試啦！本拿比 Metrotown Mitsubishi 係加拿大最佳 Outlander PHEV 銷售商，貨源最多，價格實惠。Outlander PHEV 插電式油電混合多功能車，政府及廠方優惠高達8000蚊，雙摩打全輪驅動，仲有10年 warranty 同豪華設備，配備 Bose 品牌高級音響同前排按摩座椅。本拿比 Metrotown Mitsubishi 提供多種語言服務，係 Google 評級排名第1嘅本拿比 Mitsubishi 銷售商。加拿大統計局今日指出，汽車零售商6月嘅銷售額下降 0.3% 至到657億元。下降嘅主因係新車銷售減少。雖然6月曾經發生車行銷售軟件故障，影響咗部分銷售過程，不過經濟學家表示，經濟環境欠佳亦都係原因之一。6月嘅汽車同埋零件經銷商銷售額下降 2.1%， 其中新車零售商下降 2.9%， 二手車行銷售額下降 0.6%。滿地可銀行經濟學家 Shelley Koschick 表示，消費者喺利率高企嘅壓力下苦苦掙扎。第二季度嘅消費數據依然疲軟，高利率往往會降低消費者支出嘅慾望，因為基準利率同貸款利率會同步變化。統計局預計7月嘅零售額會上升 0.6%， 但當局亦都表示呢個數字可能會有改變。Koschick 指出，初步估計7月嘅經濟將會出現反彈，不過喺量化寬鬆政策之下，要得到顯著嘅經濟恢復情況，仍然需要等待多一段時間。夏天到啦，旅遊回鄉探親想送優質養生產品做手信，咁就要去港利行啦。佢哋唔只有優惠，花旗參仲係100%安省種植，仲有滋補養顏嘅燕窩贊系列同埋豐富膠原蛋白嘅海參添。多款產品都有精美禮盒裝選購，更多產品可以到列治文時代廣場門店選購㗎。港利行連續12年成為加拿大安省花旗參指定經銷商，而家更有網上服務，喺網站訂購就送貨到全加拿大及全中國。養生健康首選港利行。北美自漏治療中心採用中西醫結合療法治療各期肛門直腸疾病，包括痔瘡、外痔、混合痔、肛瘻、肛裂、肛周膿腫等。創始人陳國義院長嘅國義肛腸療法，運用微創配合溫和中藥，達到標本兼治，徹底根除病患，唔會產生任何後遺症。更多諮詢請撥打電話604-559-6177。加拿大環境部向大溫地區同埋菲沙河谷地區發出降雨警告，預計今晚至周六會有近50毫米嘅降雨量。環境部表示，降雨係由於美國俄勒岡州沿岸附近嘅低氣壓向內陸移動，並會經過卑斯省南部而所帶嚟嘅。氣象學家表示，
今晚接近午夜時分，雨勢就會開始變大，並持續到周六早上，直到周六下晝1點至2點左右，雨勢就會開始減弱，天氣亦都會變得冇咁潮濕，但預計並唔會有大量陽光，日頭最高氣溫會係10幾度，感覺仍然涼爽。至於去到周日就會轉晴，有陽光，氣溫將會回升到20幾度。環境部提醒民眾喺大雨期間要小心河流、溪澗所產生嘅水流，同埋低洼地區可能會出現局部水浸。另外，卑斯南部內陸地區今日將會迎嚟嚴重嘅雷暴天氣，並有可能會產生冰雹、大雨同埋強風。嘗一口，賞無邊，傳統味道牽動溫暖嘅回憶。喺同一個月亮下，分享同一份窩心。月餅之味，分享之美，榮華月餅，臉色不同。當你覺得聽力越嚟越差，同人溝通有困難嘅時候，有冇諗過一對配得好嘅助聽器可以幫助你重拾與人溝通嘅樂趣？嚟 Lansdowne Centre 嘅卓能聽力中心揾經驗豐富嘅李志廉博士傾下，佢唔單止提供全面專業聽力服務，更可以為你配翻一對合適嘅助聽器。而家嘅助聽器優惠高達7折，仲有機會攞埋一個高清電視盒，優惠期有限，快啲打個電話俾卓能聽力中心。